家寶又偷嘢食啦。六。今晚講你出去㗎啦嚇。坐喺度啦。咦，家寶鬧鬧啊！咦，舐嘴嘅。你停，唔好搞過，唔搞過，知得啦。個仔仔，你個 baby 喺嗰度啊 ？baby 有食啊？啊？今日攞嚟食㗎啦。嗱攞嘢過嚟，攞湯入房。你爭咩話？爭豆腐泡。你係同爸爸爭豆腐泡，爸爸食豆腐泡嘅喎。我有食豆腐多。你我又爭豆腐泡。豆腐泡啊，唔係豆腐多。我爭豆腐。哦，一輪冇晒，問家寶攞翻，家寶偷咗食。我要食豬。你要食豬紅？食咗我要就食排骨。啊！你唔好掂呢度啊，東東啊，知唔知啊？你手唔推啦，你好辣嘅喺度嗱嚇，唔好掂啊，知唔知啊？一路咁錄緊你㗎啦，食咗豆腐先，嗱俾你揸。有啲咁點落我唔去想食㗎。俾你試夠啦，包你中意食好食㗎，我都中意食㗎。你試啖啦，唔信就。我呢嚿嘢。嗱睇住啊，嗱唔好企落去，我咧煲湯個湯底滑㗎，個煲底滑㗎，跌落嚟㗎。打邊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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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咧，呢個叫爐咯。咁喺個爐邊度打咯，喺個爐邊度食嘢咯。咁咪叫打邊爐咧，喺個爐邊嗰度。我要你嗰個。我知啊，你咧抌咗佢啦，爸爸，等佢滾㗎嘛，弟弟等佢熟㗎，唔熟點食啊？唔攞出嚟俾佢食啫，熟住食得嘛，食咗啲豆腐先。啊！爸爸做乜嗰度唔做？嗰度啲湯咧就啲味濃啲咯。呢度啲。我要食菜。我知啊。我中意食菜嘅。我中意食餃啊！而家錄緊。我中意食餃子，飲落口食先，擺喺豆腐喺口食緊先。係啊，有啲男人咪俾。你話中意爸爸咪打你。咪打，你又見唔到爸爸咯？我要食豆腐煲，我要食嗰個。食咗肉先，食咗豬紅先，埋俾豆腐煲。夠熟㗎啦，等攞熟就得㗎啦。食咗豬紅先。冇熟先食得㗎嘛。食咗豬紅啦，再食辣椒嘢。聽唔到？食咗豬紅，再食兩嚿牛肉，點啲豉油，咁咧再食嗰啲豆腐花啦。哦，邊度豆腐湯啊？係啊，我請咗豆腐包。呢啲就買豆腐我夾俾你，你食得嗰個仲有。我食豆腐包。你嘅意思咧點啲醬咧度嚟啊？試下啲人試下啦，好爽口㗎。乜嘢啊？嗰菜咪南山好食。唔係我哋冇豉油嘅喎。有我考試我考多夠咗。呢個直講路嗰度，啲水又幫我飲咗佢。哇！水又幫我飲咗佢，咩？咩叫成碗水去浸住佢，冇浸味。咬咯，好爽㗎，咬落好爽㗎。好爽㗎。係啊，好爽㗎，咬落去啊！啊豆腐泡得未先？嗱，俾個豆腐食泡。豬紅未？食咗豬紅未？等我用咗先 ，OK？俾嚿豬紅啊，係喎，你好中意食喎，哇，食過啦你，哇，犀利幾多嘢，犀利。嗱，等豆腐泡凍咗先 ，OK，最緊要等佢凍啊，攞埋點個桑士俾你，嗱你自己搞掂。嗱有醬啊，弟弟自己搞掂，自己食下啦又，都未食下先，你等佢凍下，嗱到你唔該試啊。打邊爐咩？
打邊爐係咩？係邊個豆腐波？打邊爐咧就好似咁樣食嘢咧，就叫打邊爐。你話想食嗰個豆腐奶嗰度咯？